男士嗰方面，我哋又有好介紹嘅。非常好介紹啊！哇！一都諗唔到睇就見到啦，William。即係諗唔到咧，嗱，其實咧唔一定黑色㗎嚇，尤其夏天咧 navy blue， 但 navy 咧 navy 得嚟啲藍定色嘅 navy 啊，係啦，即係呢種咁嘅藍，石磨藍咁嘅藍，呢套好矜貴啊，100% linen 嚟㗎嚇。係。jacket 先1199，嗱而家100% linen 嘅嘢好貴㗎嚇，一啲都唔平㗎。如果你係諗住去另外一啲 landmark 嘅鋪頭嘅話，可能呢一個一加多個零㗎啦，後邊要咦？呢件 jacket。哇！即刻覺得好抵啊！係啦，1/10嘅啫，呢個係。咁一條褲咧，係。只不過係499啫，都係。嗱，講翻呢啲 linen 咧，係咪都係夏天好適合着嘅？哦 linen 一定夏天㗎啦，linen 一定夏天。嗱，咁呢件就算就咁呢件褸都可以襯好多嘢。哦，好多嘢。我就喺隔離。啊！嗱，先講咗佢襯咩咧？入邊。好。入邊咧，我哋可以襯。我哋最愛的間條。係啦。間條 T-shirt，襯 linen 嘅 jacket。當然啦，你既可以襯翻同色嘅長褲，不過亦都可以襯短褲。冇錯，同唔同色都得喎。好，我就揾條短褲俾你睇。嗱，同樣呢件間條嘅 T-shirt 啦，咁啊即刻襯條短褲係呢個 beige 顏色。係啦。係加翻同樣亦都件單調西先，係啦，即刻矜貴起上嚟啊！咁咧，成個 look。好啦，我嚟單調西襯呢個 T-shirt。咁樣襯呢個米色嘅短褲。係。哇！嗱，呢啲咧，我覺得如果襯翻對loafers 咧，已經搞掂啦。米色或者藍色嘅。Yeah，very very old money。Very old money。Old money 咧喺 navy blue 嘅旁邊之外咧，當然有 beige 啦。白色都可以得。係。但係 beige 我覺得更加靚。係。呢件咧好簡單嘅一件 top。呢個布同埋呢條褲。咁呢條褲咧，其實咧，你想唔想着全套嘅 navy blue 咧？咁亦都可以着咁啦，咁樣就可以一套啦。上身藍，下身 beige， 米色，係咪？搞掂。所以呢個 navy blue 同埋 beige 咧，差唔多係個 staple 嚟嘅，必定㗎啦，係。有時揀恤衫都得嘅，唔係一定係 T-shirt 可以恤衫。OK。如果我仲係着顏色嘅話咧，我一定會買呢件恤衫。點解有咩咁好咧？布靚咯，個布好靚啊！個布係啊，佢 mix linen 嘅嘢咧，好平啊，399。但係個感覺咧，睇個 pattern， 佢唔係全藍又唔係全米。係。但係咧織得咧，其實好似即係有少少嗰啲即係人手織嘅布料嘅感覺咯。咁你想唔係着 T-shirt 嘅話咧，我着恤衫。呢個一襯。其實咁樣係咪好靚咧？冇錯啦，仲好 peppy 啊 ！Yes， 好大學 look 㗎，仲係呢個係。呢個講緊即係曾孫嗰代啦，呢度。係啦，係咪幾好睇呢度？冇錯。咁下邊條對鞋你襯 beige 咯喎。唔好襯翻深色喎。哦，反而襯 beige。襯翻 beige。OK。係啦，淺色嘅。係。嗱，頭先我哋講話其實 loafer 度就可以啦。咁佢呢度咧都襯咗啲休閒鞋喎。休閒鞋得唔得咧？係啦。得。但係我會更加襯呢類咯。開住。係。我係襯呢類嘅 beige 嘅驚皮咯。係啊，呢啲真係好鬼 old money 㗎啦，呢啲。呢啲係真係犀利啊！我覺得。佢哋咩都襯到咁絕嘅，點解會？鋪翻咗咁多好嘢嘅，如果唔係點令你先至599就係一對鞋，你睇個底都好特別，好靚㗎。哇！我哋幾矜貴啊！實戰話俾大家知咩叫 old money 嘅 look啦嚇，即刻知道等你哋。但係而家最大嘅問題係 no money。我哋再做一個 no money 嚇。好，咁我記得subscribe、comment、share、like 我哋嘅片啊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好靚嘅。